我哋嘅電影內幕咁呢一場咧，除咗睇完呢個好戲之外咧，我哋仲有啲驚喜俾大家。但我需要你哋嘅掌聲，我先可以邀請佢哋出。呢個大聲啲，係啦，自己自己聲嚟，監製田啟文仲有我哋呢個係田生阿樂，好期待出場。係仲有 Nicky 周麗淇、Kathy、Tony 同埋 Kelly 嚟將有請咁多位嚟到大我哋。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好開心啊！今日見到你哋，之後有請我哋 Nicky 同大家打招呼先啦。Hello，大家好，睇完好唔好睇啊？好睇，多謝你哋入場支持，多謝晒。唔係，我哋好擔心你話睇完又好唔好睇，跟住就話好好睇。就係未捨得離開個戲院啊！大家，之後有請我哋 Kathy。係，希望大家中意《禮物》呢部電影啦。咁啊，如果大家覺得好睇嘅話，記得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因為其實香港電影好需要大家嘅支持。咁啊，希望叫身邊嘅朋友多啲入場支持，係咯 ，thank you。之後我哋今日仲有一個又高大又靚仔又靚仔嘅 Kenneth 大將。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eth 大將。咁多謝大家支持呢部電影啦。咁好唔好睇先？覺得係啊。咁係啦，記得 share 俾全宇宙睇呢部電影。咁我哋先，不如先我哋自己傾一陣偈先啦。田生，我一定要先問你，今次呢部電影你同阿麥兆輝對一齊，即係要挑戰我哋每一位演員好多嘢，又有好多文戲又好難，好多對白又好深嘅有啲都動作又有啲男演員又要哇大打特打，又要出身上陣咁樣，係咪一定要逼出佢哋嘅一啲極限咧？我冇乜嘢，冇乜嘢。好，大家，我哋琴日去謝票嘅時候，阿導演先講咧，所有演員佢哋做足晒功夫嚟。去到現場基本上唔使拿住個劇本嚟對，因為我哋以往拍戲咧，成日拿住咧嚇，你講咩咯？我唔知咁樣樣，大家好專業，所以我哋呢個戲我自己話咗，因為呢啲外邊唔知嘅，我哋從影以嚟未試過一個戲係 on schedule， 冇改過一日期，即係話即係第一日 day one 排嗰個期表就係嗰個期表，一日都冇喐過。就咁樣拍完，非常順利，好順利。有賴因為大家好專業，準備得好。真係好專業，所以又唔使捱太多啲通宵啊咁樣樣咯。係呢一個啦。當然唔算得身邊呢幾位演員啦，好重要啊！佢哋好重要，係啊，又同 Nicky 傾下偈先啦。今次呢個當然你一路都係嗰啲口齒伶俐嘅啦，好多角色都係啦。今次咧亦都係呢個角色都唔容易喎，啲對白係咪都要背咗好多嘢？你我知道你亦都自己去咗做 research 去了解多啲。我還好，因為我唔使上 court 啊嘛。係啊，都係郭富城上咗去。係。咁我哋輔助佢啦。咁今次都好開心，因為可以參與到一部我覺得近年比較少嘅大製作，係咯。所以大家睇得開心就好啦。因為裏邊嘅男主角基本上我都合作過，基本上係啦。咁但係雖然我哋嘅女性嘅戲份好多，但係都唔可以缺少我哋女仔呢一部分。所以係咯，大家睇得開心就好啦。你都講咗噶嘛，你份人工包埋義務費㗎嘛。我又冇義務嘅，我好開心嘅，但係冇義務。咁你既然要演呢啲咁專業嘅人士嘅性格，點樣去增強嗰個說服力咧？就係演出嘅時候。因為我刻意有少少，你見我演嗰時候，我刻意係好認真啊。因為我覺得我唔係上法庭啊嘛。咁我就喺私底下同阿郭富城喺嗰個律師行裏邊出現，其實我都盡量去引佢笑啊，你見我盡量係令到佢輕鬆啲啦。因為佢比較嚴肅啲嘅，即係佢角色裏邊，所以我出嚟係調和下啦。係啦，令到佢唔好咁太 man 啦，比較即係希望我有呢個令到佢有少少柔嘅方面啦，咁佢都會冇咁酷啦。當然，因為佢全場只係對住你先做到佢真正嘅自己嘅。係啦，但係嗰啲唔係好多包袱。係。咁所以我覺得希望做到呢個咁嘅包裝。多謝你咁嘅努力，你已經融化咗 Aaron 嘅心啦，可以開放咗佢嘅心啦。有啲掌聲掌聲啲嘢啊！今次嘅準備亦都係非常之好。跟同我哋嘅黃家人啊，Tony、Becky 傾下，係啦。今次義工當然我覺得大家已經好有說服力，因為你行出嚟已經有愛心啦，好似你做媽媽平時你日常生活咁樣，都係一個愛心嘅。咁今次做呢個角色，有冇事前要準備啲乜嘢嘅咧 Becky？準備我嘅心情咯。係。唔係咁，因為其實之前都同阿 Aaron 合作過嘅，咁所以今次我嘅心情就唔係緊張咯，反而係真係好享受，又或者睇下當中可能大家
大家嘅交談都會令到我 relax 嘅。佢話田生好好，因為佢都係佢好 take care 我嘅，即係佢會同我講，喂，呢個鏡頭你應該點啊？你點樣會再做嗰啲嘅？前輩嘅提醒係好重要㗎，係啊係。咁有冇好大壓力？咁多位影帝喺周邊㗎嘛，即係個氣場好勁喎！我哋就咁睇彈幕都覺得氣場非常之勁。係。但係我自己心情就冇以前咁緊張啊，即係始終即係以前細個就死啦，乜都好驚咁樣。但係其實佢哋個個都好 friendly 嘅，係同埋喺現場其實都好輕鬆嘅，係啦。咁所以咁係 enjoy 多過緊張嘅。譬如好似 Kathy 你第一場頭場都有參與咧，即係華哥已經即係離開嗰一場咧，係咪都好震撼啊？個印象仲係咪有啲在目？好震撼嘅，但係華哥佢就係一個非常之幽默嘅前輩。所有嘢其實咪就係叫大家都 feel 到，即係大家係忍唔住係咁笑。咁所以現場都係咁樣嘅，比較輕鬆啲咯。係啊，但係佢真係一 action 嘅時候就變翻一個入晒氣。好犀利啊！呢個亦都即係我覺得唔同資歷嘅演員溝埋一齊，有新有舊啦，咁樣先好更加好睇。有咗啲俾咗啲掌聲我哋 Kathy 啦，希望大家繼續多啲留意 Kathy 唔同嘅作品啦，又其實都會可以支持佢嘅餅店啦，係嘛？冇錯，每日都可以支持佢嘅，其實我哋犀利。即係我同我哋身邊嘅 Kathy 傾下偈啦，參與到麥兆輝導演嘅戲《啟文先生嘅監製》，係咪對你嚟講都係咁緊張嘅？咁係咁大嘅製作？緊張啊！係啊，咁同埋即係都即係雖然個戲份唔多啦，但係好開心有參與啦。咁同埋即係第一次同郭富城咧，即係有對戲啊咁樣啦。好凌厲啊！係啊，啲手汗都出晒嘅。咁因為舞台上嘅巨星啦，又係影帝啦，非常之。你有冇喺你身都學習到啲咩喺佢哋身上？有，即係睇佢哋嗰個點樣去開機之前準備啊。同埋佢哋係即刻入到去嗰個角色啦，我覺得係即係睇都睇到好多嘢啊！我喺個機嗰度睇咧，其實佢哋係即係郭先生係一個大作咁咯，嗰時影唔影得佢咧？係啊，即係佢去到個 set 已經上咗身啦，上咗身犀利！係，我哋就向住呢個目標進發啦，好唔好？係，加油！我哋越做越好，好唔好啊？多謝，好啊，多謝你哋。咁我知幾位相當有心嘅，見到咁多朋友嚟支持咧，都帶咗一啲佢哋親筆簽名嘅一啲角色做完卡嚟送俾大家，想唔想要先？手話即刻有啲觸動㗎啦，啲即係手到觸動啦已經。不如我哋先由陣間做3、2、1，田生幫我睇下邊位朋友仔最快，你就交個時間俾佢。你可以問佢哋一條問題，或者你表達你對節目嘅感受都可以嘅，好嗎？咁我事不宜遲，大家準備好未？準備好啦嘛？咁我手咯，田生交俾你啦。3、2、1，邊位最快咧？嗰位啦。女士，好啊，我交個麥俾你，期待你嘅問題啊。Hello，你哋做得好好啊！咁我哋都睇得好開心。想問下咧，成套戲入邊邊個位係最難忘㗎？你問邊個啊？個個都有。問你做代表啊？我做代表。我代表唔到你。同 Kathy 啊，好唔好啊？好，多謝你。難忘啊！我呢度揸車嗰 part 啦，因為我唔知有冇喺度落車嗰 part，即係講話嗰度兩億喺個 part。因為我覺得點解係我揸車？點解唔係郭富城揸？係喎。嗰個男仔揸噶嘛，同埋佢車手嚟噶嘛，咁有少少壓力㗎。我揸嚇？因為接佢啊嘛，點會有揸車嘅？咁唔係，即係有。咁男人應該可以話咁我哋你啱揸。啱放監，你點樣車佢咧？知呢個就係男女嘅大不同啊！女生咧就覺得喂，梗係交翻俾你啦。我覺得佢男朋友應該會接我㗎，係咪啊？車做人啊嘛，你去簽佢出嚟啊嘛。咁我簽咗出嚟冇事㗎啦嘛，佢又唔係反嘅。哇！咁我應該係男人唔在我啦，咁但係我應該去揸車，你知你揸車。係啊。所以而家我覺得淨係呢條線可以開到愛情啊！我覺得而家即係男女嗰啲愛情大唔係我估唔到觀眾咁即係咁投入睇到咁細啊！係。即係當時我覺得應該係有樣，好似做佢乜事都揸單車。唔係佢都係話得閒啫嘛，你睇下食飯啊，請我食飯佢都好啊，我。所以呢段感情個發展有啲慢咯，就係。知道啦，就差少少可能就。Kathy 啦。Kathy 咧，Kathy 最難忘。對我嚟講，可能係我同阿 Aaron 去柬埔寨同班小朋友嗰個場面啦。好似好開心啊！其實係啊，因為真係柬埔寨嚟㗎。
我哋留翻啲想像空間，留翻啲想像空間俾大家，係。大家想一下係啦，你覺得係就係㗎啦。係啊，你覺得係？嗰個場口我會比較深刻啲，因為嗰陣時其實我越南嚟㗎。阿叔你好嘢真係。哇，咁都犀利啊！你係揭內幕嗰個，就係俾你揭開內幕。咁去到嗰度拍嘅氣氛會有少少唔同啦，同埋因為嗰陣時我嘅小朋友都比較細啲，即係我都自己幻想我個小朋友再大啲嘅時候會點咧？咁啊而家就知道啦，因為而家幾年後嘅時候，係啊，咁所以嗰個會比較深刻。即係不經不覺啦，我呢部電影又籌備到準備拍攝到上映，終於都過咗好幾年嘅時間，好開心今日喺2025年年底可以同咁多嘅觀眾見面啦，都係再次喺度代表我哋整個台前愛團，多謝大家，再次多謝今日嘅嘉賓吳生、Micky、Jenny 同我嚟，最尾呢個時候都要同我哋全場觀眾影大照啦，好嘛？不如有請4位，不如嚟到呢一個位置啊，好唔好啊？係咯，我哋呢個位置。